Power Seven 筍盤 Power Pick 踏入5月啦，啲樹咧又開花啦，打波又開季啦，所以又係買樓嘅好時機。喺我隔離當然有 Power Seven 嘅總裁Ken Fok，Hello 霍老闆你好。點啊，黃總你好，你好。你好嗱，因為咧傳統上咧加拿大即係我哋咧5月份咧就買屋嘅好時機嘅，好多人咧執靚間屋攞出嚟買賣，咁所以今日咧有2個筍盤咧，真係我覺得係超抵跳樓貨啊，直情係。係啊，咁我哋都係啦，主打都係萬錦市同列治文山市啦。第一間介紹嘅咧就係喺正呢個 major intersection 咧，就係 Leslie 同埋 Highway 7啊。如果你睇翻呢個 map 咧，咁啊其實就喺正麥當勞對面啦，佢係 between 呢個 Leslie 同埋 Bayview 收復 Highway 7㗎，咁啊好方便。我諗食肆方面咧，我諗你食1個月都食唔晒啊！嗰啲 restaurant。嗱，你向西行咧 Bayview 當然有啲黃金商場啊嗰啲啦，好多華人中意食嘅，由打邊爐、越南粉你噏得出嘅都有啦。咁至於咧再西少少 between 咧 Bayview 同欣已經有咧，大家見到 Walmart 啊、Loblaws 啊、Silver City 睇戲啦。咁其實咧喺你屋企即係呢間屋嘅對面咧，就要有呢個 Ada McKenzie Park，好大，亦都有一個 dog park 咧可以俾你放狗。咁當然啦。Times Square 咧就喺你隔離嘅啫，咁啊仲有麥當勞喂，咁其實即係家庭醫生乜都齊晒喎嗰度啊。係啊，其實好多人退休咧，其實都唔想揸車，咁呢啲位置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不如一路睇住視頻一路傾啦。地址係26號 Suncrest Boulevard。咁呢一間咧其實係叫做 condo townhouse 啊。咁啊尺數方面咧大概1900尺。而家你見到個主層咧，咁佢都有9尺樓底啦，實木地板。咁啊亦都翻新晒所有嘅洗手間㗎啦。佢最好咧，其實佢主層係有一個主人房喺度添嘅。嗱咁其實咧呢種 condo townhouse 特別咧，就係因為佢附近咧真係有一個多層嘅 condo 喺度，咁所以咧共享入邊啲 amenity 嘅喎嚇。係啊，所有啲室內泳池啊，咁啊健身室啊、桑拿啊、party room 全部都用得。講翻呢度咧，成個廚房去做過翻新啊，大概使咗2萬幾蚊。咁啊，亦都做咗我哋叫實木地板啦。樓上咧就有2個雙主人套房嘅設計啊，咁啲窗你見到都非常之大啦。所有頭先講過所有洗手間咧，佢全部做過晒、翻新過晒。呢一個咧，甚至乎有個露台喺度嘅喎。嗱咁啊呢度咧見到間房都好正啊，仲有露台啦，對面就係嗰個 condo 啦。嗱，見到全部咧雲石式嘅呢一啲咁樣嘅shower room 啦，咁所以都係好開揚嚇。size 方面咧非常之好。咁啊另外咧我知道咧仲有 basement 咧都係 finish 咗，仲可以直接咧出到呢個 parking。係啊，你睇下呢度，佢仲有一個 open 嘅recreation room 啦。咁入邊你見到棟門咧，一出去嘅時候就2個 underground parking 啊。咁即係話咧落雪咧，你就唔使鏟雪啦。其實管理費都唔貴喎490蚊左右度啫。係啊，咁啊有晒咁多嘅配套啦，而且交通方便嚇，咁啊由呢度咧向東上 highway 咧，我諗都係10分鐘內咧你就到㗎啦。咁所以咧可以話得列治文山嘅核心地段。咁啊呢個咧即係以前如果我諗最高嘅時候咧都要140-5萬先得啊。而家今日買幾錢啊？嗱實價，尤其是 A1 聽眾觀眾咧，如果揾我哋咧，我哋更加有更多議價空間，105萬。105萬，係啊！哇，105萬買到接近1900尺，而且咧喺呢一個列治文山黃金地段啦，咁管理費亦都係相對嚟講相宜，咁所以咧大家咧真係要揾阿 Ken 咧傾下啦。咁但係你話喂唔係喎，我想大啲屋，有啲人話咧呢啲時勢買大啲屋仲抵啲啊嘛，係咪？因為即係折扣更加好，有冇好介紹咧？嗱，咁我亦都喺個萬錦市咧揾到一間咧。喺正嘅 major intersection 咧，你睇翻個地圖咧，其實佢就喺呢個 Markham Road 同埋呢個407。咁我自己幾中意嗰個位置嘅，因為有個陽光超市啦，咁亦都有頭先你見到 Winners 啦、Canadian Tire， 全部都係3分鐘就去到㗎啦。咁啊 Walmart Longo's， 亦都有一個咧黃生就最中意嘅高爾夫球場咧，就係 Remington Parkview Golf and Country Club。我諗喎喺嗰個地點咧行落去就得㗎咯喎。好多人咧中意住呢一個位，因為咧落去士嘉堡啊，好多即係都好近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其實咧即係所有配套都齊備。今次我哋呢間屋咧啱晒咧一啲中型嘅 family 咧就 fit 晒啦，因為咧有成4房喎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101號 Boxwood Crescent。咁咧地段方面咧就係65尺乘以100尺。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前邊對住個 Tomlinson Park， 都係對住個公園㗎。如果入嚟睇咧，呢個係一個我哋叫 combine 咗嘅 living 同 dining， 佢亦都有9尺樓底 crown molding 實木地板，即係你知道啦。如果佢尺數講緊2800尺咧，其實非常之實用。3個廳啦，包括個家庭廳啦，而家見到廚房亦都同佢做過翻新啦，亦都有啲升級嘅家電，新嘅 quartz countertop 咁樣咯。嗱，其實頭先見到家庭廳咧好多落地玻璃，所以好光猛、好開揚啦。咁啊油過晒油
之後咧，真係好光猛喎嚇。係啊，我哋當然亦都會幫佢做埋晒油油啊、staging 嗰啲嘢啦。咁睇翻呢度咧，其實佢有個叫 circular 嘅staircase 啦。咁呢一個上去嘅時候咧，樓上就有4個睡房㗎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做咗木地板。咁啊，你知道啦，舊時如果你講2800尺咧，其實啲房都好大，最細嗰個都120尺，最大嗰個主人套房咧大概係260尺左右度啦。因為好多人咧都夢寐以求住獨立屋啦，咁啊見到呢度咧，每一間房咧其實間隔好開揚啊，亦都陽光線非常之充足嘅。咁你見到咧，無論係一條螺旋樓梯啦，或者其實 backyard 咧嗰個即係佢個屋企嗰個 size 都好闊啊，呢個都46地段有冇啊？65啊！哇！咁啊，所以咧又有個靚嘅 backyard 啦，附近咧配套嘅交通亦都方便啦。咁所以咧真係買間101，喂好啊呢個 number，個個都咁講啊，101係啊 Boxwood。咁啊，當然你會問我，喂，究竟雙車房2800尺喺萬錦市幾多錢啊？實價155萬，155萬啊！各位嘉賓、各位觀眾，2400啊，2800尺，2800尺喎！啊，你攞個計數機出嚟咧計一計，你就知道咧，其實而家真係有100%買家市場啊！咁所以咧，趁低吸納係時候啦。咁啊，加上其實成日嘅息口都係偏低啫嚇，咁所以咧，即係大家可以諗一諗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其實 Power Seven 我知道咧，都有好多 condo 啊，有好多樓花盤啊。其實咧，即係上個禮拜咧，你哋都做咗一個展銷啦。咁其實都有好多呢一類型嘅可以揾你哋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包括一啲我哋叫樓花轉讓啦，condo 我自己本身嚟講亦都有啲比較抵買啲啦。而家呢幾間屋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一啲好合理嘅價錢啦。你講緊雙車房，萬錦市頭先再講多次係2800尺喎，只係需要155萬，仲有價錢講喎。咁你哋今日如果真係換屋啦，我覺得都係值得嘅嚇，即係唔好話我等啦，即係有時咧，我成日都咁講，你換屋其實都係我哋嘅百分比，好似頭先你咁講啦。譬如我賣咗個 condo，再換翻個獨立屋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個預算就容易做啲咁解。嗱，好多人咧中意成日話啊高買高賣咁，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咧，如果你而家趁住呢個時候賣咗間屋，搬大少少咧，其實你可能買到嘅嘢抵好多嘅。即係譬如話你想買 townhouse 好耐啦，住緊 condo，咁你而家咧可能係一個時機，或者你住緊 townhouse 咧，你想住獨立屋，想搬好耐㗎啦。咁其實你提唔提議而家即係攞間屋出嚟嚇試一試個市場咁咧？其實都係㗎，如果你真係諗住換屋咧，啱啱我幫咗幾個朋友咧，都係一個 condo，因為住咗成10幾年啦。咁啊，佢話喂，其實好難有咁機會咧，可以換間 townhouse 大概100萬。因為咧，如果3年前大家知道 townhouse 幾錢啊，萬錦市大概130、4萬左右到啦。而家佢話個百分比咧，好似啱數啲喎，計到條數喎。我間 condo 可能賣平咗少少，但係個比率嚟講咧，其實我可能只係需要補多20萬左右到咧，就已經可以買到間 townhouse。所以我都係嗰句量力而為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做到嘅時候咧，而家都係一個好時機嚟㗎。其實 Power Seven 團隊咧就不嬲都好齊備，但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？譬如話，喂，即係我揾你或者你團隊入邊嘅人賣屋，其實有啲咩係可以即係包係咪一站式我唔使煩嘅咧？係啊，包括頭先101 Boxwood 咁啦，我哋會幫佢安排裝修啦、touch up 啦、清潔啦，咁啊跟住仲有 staging 啦、擺設家私啦，咁啊跟住從唔同類型嘅我哋叫宣傳啦，包括 A1 啊，所有一啲頭版嘅廣告啊，咁希望咧做到一樣嘢咧。有多啲 exposure 俾到啲客人見到嘅時候，佢哋嚟到嘅時候，嚟到我哋啲 open house 多啲人嚟睇嘅時候咧，多數咧你間屋都會賣得好啲嘅價錢咯。嗱，咁所以咧即係呼籲大家決定嘅嘢咧唔使即刻做，但係咧做多啲功課係緊要㗎。咁啊，所以咧即刻咧聯絡咧 Power Seven 團隊啦，或者揾阿 Ken 啦，咁啊傾下偈嘅啫，冇所謂嘅，冇話傾一定要幫襯㗎嘛。但係如果揾你應該打咩電話好咧？嗱，我自己直線電話係416-668-7070，416-668-7070，記住所有 Power Seven 嘅同事咧，你可以直接揾佢哋㗎。係啊，咁啊頭先講嗰兩間屋咧，我知道呢個週末都有 open house 㗎。係啊，2點鐘到5點鐘。係啊，咁啊詳情咧上到去 Power Seven 嘅 Facebook 網站咧，你就會睇到地址啦同埋時間㗎啦。唔該晒阿 Ken，冇客氣，拜拜。拜拜。